大家好啊！今日嚟到呢個非常之受香港人嘅地方 Wellington WA5 嘅 Great Sankey 嚟睇呢個5星級發展商 Ball Home 嘅一個全新項目。咁呢個項目呢都好正嘅，咁 location 呢都好方便，而且呢，每一間屋呢都會有一個呢個電車嘅插座，證明呢佢屋嘅質素呢係非常之高嘅。好，我哋今日咧先睇一間咧4房嘅獨立屋，係啦，我都好期待啊！因為咧呢個發展商咧嘅屋咧喺呢個區嚟講咧都係算係數一數二嘅，係啦，同埋質素都係有保證嘅。好，入嚟睇下先。4房單位，一入門轉左手邊咧已經係一個study room 係啦，咁如果 work from home 嘅朋友咧，呢啲 study room 咧就好正啦。好，再過嚟左手面就係一個客廳嘅位置，係啦，哇，夠拍一波聖誕樹。呢度咧仲可以擺一張 L 型嘅大梳化，好舒服嘅。係啦，咁啊前院走廊個 hallway 位置咧，都空間感十足，夠晒闊落。咁打開呢度個 storage， 咁樓下呢個咧一定係洗手間啦。係啦，洗手間。再入嚟望一望，飯廳位置中間張玻璃台，哇，好正喎！呢度仲可以擺一個 family room 喺度喎，一班朋友啦嚟到 gathering 就啱晒啦。呢邊可以傾下偈，呢邊可以食下嘢，嗰邊就當然可以煮飯仔啦。好正喎！原來穿過嚟咧有個 utility， 係啦，咁就非常之見使啦。開完道門咧，仲有一個儲物空間，呢個設計都幾有心思。哇！呢個 show house 都做好晒花園啦，個花園咧打直落去都幾寬敞啊！好，我哋可以再上樓上睇下。上嚟睇一睇咧 ，total 就4間房，中間咧就係洗手間，先有一個企缸，再加一個浴缸。好，第一間房應該係主人房啦，有套廁嘅，係啦 ，king size double bed。入場2門衣櫃，跟住一個ensuite，係啦，標準設計啦，一個企缸，一個洗手間。再過嚟咧，就第2間房，都係double bed， 夠晒擺衣櫃啦。呢個設計比較 vintage 啊。冇問題，好好啊！啲 size 都好闊落。好，過到嚟呢邊咧，都係 double bed 喎。好啦，一個衣櫃位，係望翻呢邊咧，就緊夠擺張雙人床啦。如果唔中意3邊落床咧，就拍埋一邊，咁就可以擺下書台啊，擺多隻櫃都得。呢度有間細啲嘅房，係啦，咁就好似呢個設計咁啦，可能係個小朋友房啦，或者 BB 房啦，係啦，咁都好唔錯嘅。中間呢個位咧，都係一個儲物空間嚟嘅。好啦，呢間屋咧就係咁啦。咁一個4、5人家庭咧，都非常之好噶啦。好啦，唔該晒。